感應荊棘海，同埋第一次首唱新歌《長窩》。喂，俾掌聲 Fancy 先，真係多謝，大家好好反應，我都好開心。我把聲啊喺後面跟住唱，我都開晒啊！頭先荊棘海嘅時候。咁頭先大家真係有耳福啦，因為咧我都係第一次聽你唱新歌《長窩》啦，都係。咁關於呢一首歌，有冇啲趣事或者淨係唱咗個 live，你個感受係點樣咧？同大家分享下。感受啊，感受都係難唱歌嘅系列嚟㗎啦。其實呢個因為我啲歌咧，發現開始即係啱啱開始啲人話好難唱啦，但係啲人會揀嚟做歌唱比賽嘅歌嘅。咁我希望呢隻都可以入圍到大家嚟歌唱比賽可以試下唱下咁樣啦呢隻歌。哇！原來而家做歌已經係要列入呢個我希望唱歌行列。你話趣事係咪啊？你話係趣事有冇咧？關於呢首歌，我見拍 MV 好精彩，又整雪糕又各樣。係啊！我帶咗，因為我其實本身私底下有啲無聊嘅，成日都想試一啲奇怪嘢啦。咁我帶咗一個保溫壺去個森林裏邊睇下嗰個保溫壺可唔可以將我嘅雪糕保存。其實原來真係可以2粒鐘嘅時間。所以如果大家有啲行山嘅嗜好咧，你哋好想上到個山頂嗰度，可能欣賞個日出或者日落咧，又好想好似我咁無聊食雪糕咧，你可以睇下我嘅 MV 裏邊係咩牌子嘅保溫壺。我都好驚訝，原來雪糕係可以 keep 住咁多個鐘頭，同埋新歌就講關於感受啦，會在當下啦。咁關於正話嘅當下，你覺得大家又點樣呢？我頭先見到，因為好近距離啊嘛，咁我見到大家係有一種好似真係好了解，佢跟住我唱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唔係真係嗰啲唱 K，我覺得佢哋係真係有感受裏邊份歌詞咯，所以我係覺得好開心，尤其是首唱。就係由2022年嘅時候，你嚟過呢個舞台一次啦。今次再嚟咧，我頭先直情感受到你係望住聽眾嘅眼咧。